泰國北壁府嘅死亡鐵路。我係坐火車喺北壁火車站去，然後坐火車返，100啫，來回200。但係如果你想影架火車喺懸崖嗰個木嗰條鐵路過呢，你就要其中一程自己包車走。咁早啲到等火車，計到嗰個時間，等火車過影，冇乜人影相㗎，冇乜人行㗎。好啦。死亡鐵路，望返轉頭，原來係可以行嘅。OK。咁啊，頭先唔敢行添，寫住 Don't stand。OK。OK， 過咗木橋就嚟一個華麗轉身，呢個就係第2段嘅木橋啦。OK， 有啲彎道㗎。